好，咁呢度咧首先將呢個一減 cos 2x 變一變先啦。咁一減 cos 2x 咧，今次咧我就會想錯到有個 sin x 喎，咁所以咧就應該係一減兩個 sin square x 嘅。OK，我將呢個 cos 2x 咁樣變嘅。跟住咧呢個就係 cos A 減 cos B 嗰條式啦。咁所以就係減二 sin。咁第一個 sin 咧就應該係頭加尾除二啦，咁即係5x啦。第二個 sin 咧就係頭減尾除二啦，咁頭減尾除二咧就係負 x 啦。好，跟住呢度稍微快簡啦，就係兩個 sin square x，咁後邊咧就加兩個 sin x sin 5x，所以就抽個2 sin x 出嚟，咁就會得到 sin x 再加 sin 5x。咁呢度咧就會用第二條式啦，就係叫做sin A 加 sin B 嗰條式啦。OK，呢個用 sin A 加 sin B，咁 sin A 加 sin B 咧就即係呢一條式。OK，呢條式咧係兩個 sin 好 sin 嘅，咁所以咧我哋咁樣寫啦。咁即係話咧呢度係2 sin x 要抄，呢度就係兩個 sin 頭加尾除二，然後頭加尾除二，咁頭加尾除二咧就應該係負2x。好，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得到係4 sin x cos 2x，因為 cos 食負啊，最尾就係 sin 3x。好，咁就證明完 part A 啦。好，跟住去到 part B 啦，咁其實呢個咧就直接用翻 part A 個 result 先啦。即係右邊就照抄，但係咧左邊咧我哋就會用翻 part A 個 result，咁即係4 sin x cos 2x，然後就係sin 3x。好，兩邊約咗個4佢。嗱，跟住你要好小心，好小心，呢兩個 sin x sorry。呢個 cos 2x 同呢個 cos 2x 係冇得約嘅，冇得約嘅，因為你而家唔知道 cos 2x 係咪朗斯和啊嘛，咁你唯一可以做嘅咧就係將呢個調過嚟，再抽個 cos 2x 出嚟，咁即係會變咗咁樣啦，就抽將佢調過去，係啦，變咗咁樣嘅。好，咁呢度稍微寫翻靚少少啦，即係我成兩邊一齊乘負啦，呢度寫翻靚少少，應該就會係 cos 3x cos x 減 sin 3x sin x。呢個大家覺唔覺得好熟口面啊？呢個咪就係 cos 嗰條嘅double angle formula 咯。咁所以呢度咧其實就係會出到係 cos 4x 嘅。OK 嚇，其實呢個就係 cos A 加 B 嗰條嘅combine angle formula。OK，combine angle formula。好啦，咁所以我哋就會有 cos 2x 等於0，或者 cos 4x 等於0。咁呢個係個 range 啊。咁所以咧呢邊咧就會係2x 等於 pi over 2，或者3 pi over 2。好，咁呢邊咧就係4x 等於 pi over 2，或者3 pi over 2，或者咧呢個再加2 pi 就係5 pi over 2。好，咁寫住先啦。好，呢度咧就計到 x 係 pi over 4啦，或者3 pi over 4啦。咁3 pi over 4其實已經超出咗㗎啦。好啦，跟住右手邊啦就 x 等於 pi over 8啦，或者3 pi over 8啦，或者5 pi over 8啦。咁其實3 pi over 8已經都已經超出咗㗎啦，呢個 OK，呢兩個都超出咗㗎啦。咁所以最終答案咧就係 x 等於 pi over 4，我話 x 等於 pi over 8。我寫翻我話先。好，咁呢條就搞掂啦。